如果我老婆嗰一日冇開口，我可能已經冇咗半條人命啦。話說嗰日我喺屋企，太太嗰陣時咧，喺我哋仲未結婚，咁佢就笑住咁樣問我，佢話：喂，你做咩流口水啊？我話：吓？邊有啊？但我嗰陣時發現咧，我講出嚟咧係一嚿嚿咁樣噶，口齒不清啊。佢望住我，佢話：你點解講嘢講到咁嘅？嗰一刻我先發現，我半邊面癱咗。個感覺咧好奇怪嘅，好似發緊夢咁樣，好多嘢都唔真實，我連一句完整嘅句子咧都讀唔到出嚟。去到北大嶼山醫院啦，姑娘一聽到我嘅狀況咧，佢成塊面青晒，即刻安排我瞓去擔架床上面啦。然後咧我就開始頭痛喺度爆炸，即係唔係普通嗰隻喎，係好似咧有個電鑽係咁轉嚟轉咁樣，哇喺我個腦裡面咧係咁轉，後尾我心口又麻痹啦。跟住咧隻眼咧有一半嘅視野咧睇唔到，好似電視機嗰啲雪花咁樣。轉到去瑪嘉烈醫院啦，咁啊做晒啲檢查，咁啊醫生咧佢就懷疑我中風，要打呢個溶血劑，咁但係咧就有15%咧會腦出血嘅，就係嗰一刻咧我痛到迷迷糊糊，我根本冇能力做呢個決定，我心入面咧得一個願望嘅啫，唔該你停止我呢個痛啦。我願意俾晒我啲錢你，我淨係想停咗呢個痛咋。就係呢個時候呢，我太太就同醫生講話，喂，佢可能都會有偏頭痛喎，有冇可能係偏頭痛問題呢？最後呢，就冇打到嗰支溶血劑，15%嘅腦出血風險呢，就咁就避開咗。自此之後呢，我就再諗翻，其實我哋成日喺度計劃未來啊，點樣努力啊，但係原來我哋嘅計劃、我哋嘅堅持、我哋嘅理性，全部都係建基於你身體冇事嘅呢個假設上面。喺極端嘅痛楚面前咧，意志力係零㗎。我哋成日咧以為人生咧係一條好實淨嘅路，但係佢其實只不過係一塊冰塊，你唔知幾時會裂開。